行大運前咧，係咪一定要過情關咧？師傅對呢件事有咩睇法咧？咁樣嗱，首先講咗個定義先。我哋要討論問題之前，何謂情關咧？咁有啲同學一嚟就可能有啲粉絲都可能誤會以為話，師傅你所講嘅情關，一定講緊男男女女啦，又唔係噃。嗱，因為咧，我哋好多時行運之前咧，我哋都會咧被情所困。所謂嘅情係咩咧？譬如親情啦、友情啦、愛情啦，所影響到。喺我哋命理嘅世界裏邊咧，我哋成日都會講一樣嘢咧。當一個人無論佢由衰運轉去好運，或者由好運轉去衰運嘅時候咧，佢都有個過程。喺佢嘅過程裏邊當中咧，我哋好容易咧就喺你嘅七情六欲裏邊咧產生一啲矛盾或者變化。之前如果大家有記得咧，師傅講過咧，當你唔順境嘅時候咧，你嘅冤親債主咧就嚟令到你個人生氣。生氣嘅話，你影響到嘅就係你身邊嘅屋企人，包括咗你父母啦、兄弟姊妹啦、朋友啦、愛人啦，係嘛？即係夫妻啦、仔女啦，甚至乎工作嘅伙伴，呢啲都係會同你有關嘅人。所以點解我哋話，當你轉運，無論你轉好運定轉衰運，當然啦，你轉好運之前，好得意就係唔同運嘅人咧係會走嘅。咩意思咧？師傅做呢行咧就做咗即係4分1個世紀啦，係咪25年嘅時間？我哋見證咗好多客人都係咧，當佢由一個唔好嘅運轉好運嘅時候咧，當佢身邊拖累佢嘅人，或者啲喺呢佢身邊咧想阻礙佢嘅人咧，陸陸續續都會出現，就係阻礙佢。譬如佢啲朋友同佢講：喂，我同你做單生意啊，係咪？我同你夾實賺嘅，對你有利嘅喎，百利而無一害。但係如果你轉好運嘅話，你諗深一層就發現，咦？呢個人背後有啲貓膩嘅喎，可能原來佢想累我嘅噃。如果你睇得破、睇得透，你自然就會避過呢一劫，而邁向好嘅將來。又或者咁講，你明知呢個女人或者呢個男人好得意嘅，你同佢唔夾，佢將來係拖累你嘅人。如果你係行緊一個好運轉好運嘅話，去到呢啲運尾，我哋叫做好容易就會鬧分手。或者如果用國內嘅術語，三觀不正，大家傾唔埋啦。好似拍咗7、8年拖，人哋會覺得，哇！你係一個渣男，你係一個渣女，竟然要分手。但係原來係因為你嚟緊轉好運，嗰個人冇運行之餘，甚至乎會累到你。所以有時人就好得意，當你行好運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自然然同一啲唔行運嘅人咧，我哋就用一啲比較現代啲嘅字眼，彈開、分離，令到你唔可以阻礙到你。令到你向上發展。好啦，又調翻轉咯。當你行好運轉衰運嘅時候，你發現平時我好聰明噶，我唔會聽啲豬朋狗友講嘢。但係到嗰陣時就唔知點解我哋成日好中意用呢個字，鬼揞眼又好，小人當道又好。你突然間就會聽到佢講。所以有時當你轉運，譬如我哋講咩叫轉運啊？有提一提大家，驚你哋唔記得咗。轉運嘅意思就係譬如話，我每逢6字尾，譬如可能16年啊、26年啊嚟緊係嘛？可能36年啊、46年轉運，咁我哋就叫做轉運。有啲就係咩咧？歲數，譬如每到49啊、59啊、69啊、69啊、79，我哋叫轉角運，又叫做轉運。所以每一個人轉運嘅定義都有唔同，但係去到呢啲歲數或者去到啲轉角位，自己都要加倍小心。凡事能夠做到4個字：持盈保泰，唔好喐住。過咗呢個運啦，到真正踏入呢個運啦，穩定咗啦，先去做。如果你明知你揾嗰啲師傅睇，唔知就揾師傅學啊。即係如果係行緊衰運嘅時候，嗰10年點樣去度過係咪？之前師傅都教你修身立德，去讀下書，不妨你揾師傅讀下玄學，都係一個好嘅解決方法。